哇，歡迎總裁翻屋企，呢度入戶送你個入戶密碼鎖，係櫃乜嘢都釘之後俾你，時裝全部貼到上頂啊！84皮入嚟呢度有一個廚房啊，優先廚房迎氣入戶，冰箱板呢個位置，哇，裝修後裝啊，花啦，重金裝修咯，係咯，20萬裝修業主，去年啱裝好，而家攞出嚟買啊！一年買到呢套房係100幾萬啊，而家66萬可以拎包入住，所見即就所得啊！哇，裝到好靚，地板啊上乜嘢都搞過睇海啦啊，用台睇海啦，洗手盆亦做好啦。呢個係3期可以溫南區啦，6道海，超市公園都在呢嚿，係市場啊，交通中心都在呢邊呵，3個房一位呵，過嚟睇睇。只用房亦係睇海咯，位置乜嘢都搞好啦，睇睇。洗光非常好，前面第一排冇遮擋咯，落地窗睇去海景，好暖啊！呢種房，你天氣冷住入去都冇冷啊！只用房睇睇，每個房間洗光都非常好，太陽都照到房間嗰度。洗手間，更衣房嚟㗎，洗手間。呢個房亦係櫃子乜嘢都訂好啦，拎包入住一定頂咗都好，都係攞咯。喺度重金裝修啊，拎包入住，所見即所得。而家總價66萬，可以攞拎包入住睇海啦嚇。即買可以直過戶啊，可以按揭啊。只要了解更多，可以揾我10名銀行真姐嚟睇睇，拜拜。